今日有我哋嘅新任大師海叔叔。影下隻餃仔先，今日玩上手啊！石狗，清杯啦，清杯啦！打得個5 miss 嘅清杯嘅。好大聲，好大聲！哇！哦，我哋馬雲爺啊，今日用咗呢個粉紅色黏頭嘅，係啊，放味如理想啊 ！Get this， 寒㗎喎喂！哇，咩事啊？呢度係你嘅，我都成日你中嘅，點解？呢個時候講幾句激勵人嘅説話。冇錯啦，海叔叔，快啲講兩句賀詞出嚟聽下。虎年有冇？新年快樂！填海話。驚咗流水尾時候呢度，因為轉晒回氣啊，有一頂落嚟啦。睇住啊！咩事啊你啊？哎呀！跟住影呢邊出來就要夾下要隻機械啦。大鑊我都凍啊！啊！你冇得救啦！好撚凍啊！凍啊！咁撚凍天時，攞出嚟越嚟越凍，着唔翻啊！攞出嚟，着翻嚟。人生原來係非常之冰冷。收乾。